大家好，今日嘅故事係小兔子的超能力。我哋成為超級英雄。點解嘅？佢哋都有超能力，我都想有啊。咁你想要咩超能力啊？我想避好耐。但係其他動物已經有咯喎，就好似海龜咁，佢可以喺海入邊游水6個鐘都唔使換氣㗎，仲可以喺海入邊瞓覺添㗎。好啦。哎呀，你都唔使要呢個超能力啦，反正海入邊都冇紅蘿蔔嘅。我想要變顏色嘅超能力啊！不過有其他動物都已經有咯喎，就好似變色龍咁啊，佢會因應心情同埋環境去變佢身體嘅顏色㗎。係喎，點解諗唔到嘅？哎呀，唔緊要啦，其實啡色都好啱你啫。我想同好遠嘅朋友講嘢啊！得唔得啊？因為有一個動物超級犀利㗎，佢就係藍鯨啦。藍鯨嘅聲音，佢可以穿越海洋㗎，佢可以呼喚800公里外面嘅同伴㗎。哇，咁犀利嘅！係啦，唉，不過我哋唔使要呢個超能力啦，我哋反正日日都匿埋喺個洞穴入邊。咁飛啦飛咧？飛其實都好嘅，我都想飛，不過其實都一啲都唔罕有嘅，因為其實好多動物都識飛噶。你又知唔知有啲咩動物識飛啊？我知啦，有蝙蝠。係啊，仲有啲昆蟲，例如蝴蝶、蜜蜂，佢哋都識飛噶嘛。係喎，飛得唔特別嘅。係啊，同埋你想飛到天空上面都冇紅蘿蔔蛇。我想喺水入面行。你想喺水上面行啊？其實有一個動物都好犀利噶，就好似雙管式咁，佢可以好快咁樣穿越靜止嘅水面，最遠嘅距離可以長達5公里噶。哇，好不可思議喎！其實我跑得好快噶喎。其實我知道你跑得好快，不過有一個動物好犀利，佢就係獵豹啦。佢全速前進嘅時候，時速可以達到100公里噶。哇，唔係啊嘛，我想變得最強嘅。你想變得最強壯啊？其實呢，我識一個昆蟲，佢好強壯噶，佢就係糞金龜啦。佢可以拖行一個重過自己1000倍嘅嘢噶。哇，好犀利喎！我想搵到好遠嘅紅蘿蔔喎。哇，你聞到好遠嘅紅蘿蔔，其實呢個能力係好犀利噶。但係我知道有一個嗅覺非常靈敏嘅動物，佢就係北極熊啦。佢可以喺20公里之外就聞到獵物嘅味道啦。好彩我咪住喺北極，而家咪俾北極熊食咗我啦。我個眼可以睇到周圍所有嘅位。哇，其實呢個能力你咪已經有啦。你知唔知兔仔嘅視力係超級犀利噶？佢可以睇到4方8面嘅嘢噶。原來你識嘅英雄。如果你偷食我個紅蘿蔔嘅話，我就望到你噶啦。唔好唔記得，其實我都係兔仔，我都有呢個超能力噶，我嘅視野都好犀利噶，肯定係食咗好多紅蘿蔔啦。小朋友，你哋有冇咩超能力啊？